Oh my god！ 嗱 ，You know 你個金冬天分鐘呢局就走咗啦，我同你講。我見呢度好多人中意石原里美啊。唔係喎，Winter 頂得順喎。有啦。嗱，哇，你睇下，哇 ！Oh my god！You know 嘅金冬天嗱，暫時差唔多啫。唔係嘅，左多啲嘅。Winter 開始有啲人追翻啦。Winter 又有啦，OK， 係咪 ？Ochan 講過啦。場外呢個投票啦，呢個值得投票。左，哇！首次留言啊，呢個即刻入嚟拯救石原里美，投個票啦呢個啊！呢啲投票穩陣。我屌你啊！哇，黐線㗎！OK， 原來好撚啲喎，屌你老味！喂，有冇多一票度啊？俾多票10比唔係俾多票金冬天。哇，11比9 ，OK， 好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呢個台咧，由於未嘅，我都未投。最緊要係我未投啊嘛 ，OK。咁由於呢個情況比較特別，嗱咁講一講，投唔到你想投啲咩？黃大富，你話俾我聽，你想投啲咩？你話投唔到你想投啲咩？你話俾我聽，你想投邊個？我唔係2票咁簡單。做緊嘢，你俾我鋪排啦 ，You know 你唔好咁心急。黃大富，你投邊個啊？你投咗，咁你投唔到啊，唔計啦。嗱，咁樣嘅，我咧就身為莊家，我係有3票嘅，即係假設依家11比9，如果我投咗 Winter 咧，我就贏。咁但係我唔能夠咁樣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唔能夠無啦啦咁樣嗱，我講我副牌入邊，我嘅有隻幸運牌嘅就係階磚8。咁如果能夠我咁樣就揀到階磚8嘅話咧，咁我就有呢3票。但係只要我揀唔到階磚8，我就冇嘅。所以其實我講係52%機會，我係可以有3票咁樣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睇下揀唔揀到階磚8，揀到階磚8我就有3票嘅咁樣，好唔好？我試一試。嗱，每一隻牌都唔一樣噶。OK。我洗副牌就得啊。我哋係好公平、公正、公開嘅。我哋洗副牌。OK， 哇，有啲緊張，可唔可以燒副牌？點解燒副牌？呢壇嘢都照冇嘢。嗱，睇住啦，呢度都黑箱作業，冇辦法啦。但係認真唔係講笑，可唔可以容許我喺抽牌之前講少少嘢？今日呢個2選1能夠嚟到呢度，我要多謝一個人。我希望大家明白，我哋出嚟行咧都係預咗要還嘅。OK， 咁首先喺度我要多謝 You know 中銀課金300蚊。OK， 你明噶啦，出嚟行預咗要還，但係我哋好公平公正嘅。OK， 如果能夠抽到階磚8，咁我先有呢3票，我抽唔到就冇嘅。好難嘅。我試一次俾大家睇。我就咁抽。呢下唔計嘅。其實佢可能係梅花10。OK， 我再抽。可能係葵扇7，但係冇辦法，我收咗 You know 錢，我就要公平公正公開。我有呢3票，咁唔得，
我哋好公正，占卜啊！睇住各位觀眾嚟噶咯喎，OK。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哎呀！啊！我洗撚亂咗副牌喎，冇理由噶，明明假洗嚟噶。哎呀，對唔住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最近咧好耐冇練魔術，我啱嗰幾下其實假洗嚟嘅，但係可能唔夠假，洗撚咗。喂，但係 anyway，我係多謝 You Know 嘅300蚊先，因為佢講右噶嘛，但係我哋呢啲左右不分嘅嘢，唔係屌你啦咪，你放心 You Know， 我一定俾佢翻去交代你。我出對鞋唔通我收你300蚊 Super Chat， 我就咁掠咗佢唔做嘢咩？ You know 個 Super Chat 講咩啊？有啊嘛，你話有啊嘛，我做俾你魔術師。各位觀眾 ，boom shakalaka，OK 得見到嘛？有做俾你 You know， 多謝 You know 最後300蚊嘅課金，幫你揀咗油啦依家啊！石完你尾，多謝 ，thank you 大家。冇辦法，我最近我睇書多啊，我掛住睇啲冷知識咧，疏於練習。suppose 係假洗嚟嘅，咁啊，即係正常我係應該要揾到嘅，但係啱嗰下真洗，咁啊賴撚咗嘢嗱，但係又咁講，我又鬆懈咗少少，但係認真，然後補償翻俾你，加轉8。正義可能會遲到，但係唔會缺席。啱啱洗亂咗少少啊，但係而家出翻嚟，OK，thank you，多謝。